話我以前細個10幾歲去英國讀書，咁我就同妹妹過去啦，跟住去到我哋住 homestay 嘅，咁我住咗人哋嘅 homestay 嗰度咧，咁入去咪做翻自己咯，正常嘅生活習慣，我就每日沖涼，跟住原來嗰個 homestay 咧，佢兩公婆咧係一個禮拜沖一次嘅，係啦，咁咧佢就覺得我唔啱用晒水，因為原來英國水費好貴，係啦，佢覺得我唔正常。咁其實嗰陣時咧，佢就我用另外一個 roommate 嘅，個 roommate 係一個男仔啦咁佢就同個 roommate 講，好似講我壞話，就話我人好攻心計啦，話我偷偷地用佢哋啲水啦咁。但係其實佢哋冇了解過我點解每日沖涼，佢就咁樣睇我啦。咁我係啦，咁我就嗰陣時又好驚，又唔敢去 confront 喎，細個唔識，咁我就係知道我偷偷地出去沖涼咯。係啊，我仲覺得我係自己錯，我唔啱，我快啲即係唔好俾佢哋見到啊咁。但係打後咧，我先知道原來喺佢個區域裏邊咧。個都係咁嘅，唔係，其實好多人都日日沖涼，係佢咁啫。係啊，係啊，隱約之間會真係好深啊！嗱都算啦，其實唔緊要，我覺得成件事嘅經歷咧，我想帶出樣嘢就係，其實喺佢哋覺得冇錯，佢哋嘅生活習慣就係咁，佢哋可能佢哋個成長兩公婆都係咁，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又唔知，佢又唔知我嘅習慣，而大家唔溝通咧，佢就覺得我係嗰啲水費，攻心計，我就覺得我做錯啲乜嘢，點解佢哋要咁樣對我咧？咁就係呢樣嘢咯，我覺得係唔會。咁你有冇嘗試過一個禮拜先沖一次涼咧？就翻佢哋。冇喎，我其實咧，我晏晝自己偷偷地好快沖，冇俾佢見到咯。係，就算即係英國天氣凍嘅，咁你可以隔日沖或者真係抹下身，但係你都唔成個禮拜一次啊。係咯，有少少衞生啊，大佬。